有冇人覺得你自己身邊嘅朋友而家呢一刻坐喺隔離，其實佢單身，但係佢係筍盤？有冇？有冇？睇下先，呢度呢個啊，筍盤係咪啊？筍盤多的是，問題係有樓冇市。一行過地產鋪，我就會見到，哇！而家個市究竟係點？就算你唔係真係有興趣走去買樓，你淨係見到嗰啲 sales 點樣 sell 佢哋嗰啲樓啊，你就知道而家個市應該係慘淡，淚已流乾，百年機遇。微微真係淚已流乾，遇到微微真係百年機遇。阿 D 你要咁樣 sell 佢，有啲啱 channel 嘅，你拍翻齊佢，容易啲揾到買家。例如係基督徒之選，基督徒要揾翻基督徒，一拍即合。嗱，有啲人咧就行錯方向，我自己覺得錯嘅。嗱，你睇呢個，佢走去唱歌，佢將憂鬱苦痛洗去，無情賤價佢願意取。心裏極渴望，希望這樓價遇着你，咁咪 cheap 咯。你要營造自己係有吸引力，跟住我學到嘢。有間地產鋪佢 sell 真係得，你睇呢個，係咪唔買都想睇下？點都想去供下係咪啊？哇！你有遐想啊？你咩嚟㗎？啊，咁特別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點樣勾起人嘅慾望係得嘅？真係唔得啦！你都冇嘢 sell 啦，你索性試下就咁俾個電話佢，然後咁樣，仲唔打俾我？即刻打俾我，諗好打俾我，隨時打俾我，可以打俾我，即管打俾我，問嘢打俾我，幾時打俾我，問嘢打俾我，總之打俾我，再快打俾我，歡迎打俾我，想快打俾我，等你打俾我，等你打俾我。打俾我。